係，大家好，我係周老闆。我做咗旅遊成30幾年啦，成日都喺度問自己，一趟真正嘅旅行應該係點樣嘅呢？趕行程、走馬看花，價錢好平。其實真正等自己慢落嚟，慢慢去感受每一處風景，每一個地方嘅風土人情。呢一次我就想邀請大家體驗一場唔一樣嘅旅程。係咩旅程呢？因為呢一個唔係觀光，係生活；唔係旅程，係回憶。咁啊，大家睇睇我呢個，我哋叫做波士假期。咁呢個叫波士假期呢，梗係豪華啦。波士去嘅地方，波士去玩嘅嘢。咁所以呢，就係今次就美味波士與你同遊蘇杭呢一個行程入邊，我哋交通各方面呢都係安排得非常之好嘅。首先呢，我哋呢就會係安排蘇州、杭州呢個景點啦。咁我哋點樣去呢？國泰呈獻，保證我哋係杭州來回坐國泰航空早去晚返。咁呢個亦都係尊貴之一啦。仲有咩交通呢？就係我哋陸地2+1嘅 VIP 巴士叫做陸地頭等艙。呢個喺大陸嚟講係最豪華嘅旅遊巴士啦。住嗰方面呢，大家都可以喺行程上面睇到，我哋5天團住2晚喺蘇州，會住呢一個國際品牌5星嘅呢一個海悅上選酒店全新開幕嘅。第2晚就係住喺杭州，亦都係住2晚嘅。咁杭州呢一個就比較特別咧，就係西子國賓館。咁點解叫做國賓館呢？因為都招呼以前你知嗰啲大粒佬噶啦。咁今次咧，佢最出名係邊度呢？就係10幾年前咧，佢係杭州搞過一個咧全球嘅盛會。咁你知啦，全球嗰啲超級貴賓嚟到嘅，咁梗係招呼好啦，食住都好啦。佢哋嗰啲貴賓就入住呢一個西子國賓館。咁想睇下有啲咩猛人啊？歡迎大家上網查一查。咁我哋又安排住呢度喺西湖邊，風景好正。食嗰方面呢，當然啦，我哋會有米芝蓮啦、百年老店啊、黑珍珠啊嗰啲，每一餐呢都係好勁抽嘅。咁大家特別要推薦呢，就係呢一個，睇唔睇到呢隻船？咁我哋呢就包咗呢個叫做波士專屬用嘅美味假期專屬嘅包船，係玻璃船嚟嘅。咁喺入邊呢，我哋呢就係喺國賓館嗰個專用碼頭上船遊呢個西湖，由黃昏時候睇下日落，一路變到夜晚都可以睇到佢嘅夜景。同時間呢，喺船上邊呢，有啲着古裝嘅靚女呢，彈下古箏啊，彈下琵琶啊，咁樣感受一下當時啲公子哥兒點樣去享受呢一個西湖美景，食靚嘢咁樣嘅情況。咁所以呢個呢，亦都係重本啊，普通旅行團係做唔到嘅。咁當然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咧，就會睇到呢一個叫做攬櫻軒。咁佢咧就喺西湖邊咧最靚同埋最佳位置去欣賞呢個櫻花嘅。咁呢個係之前中國嘅首富佢哋自己嘅會所嚟。咁依家咧就開放咗出嚟。咁我哋美味假期咧，波士帶你哋咧喺嗰度獨家咧去睇呢一個櫻花，就唔係淨係睇嘅喎，因為冇其他人騷擾，所以咧影相各方面咧都好正。最重要咧就係飲住個下午茶，放鬆啲去睇呢個櫻花影相。哇，唔使 P 圖啊，都係大片啊！咁到夜晚咧，當然呢個會所肯定有一個黑珍珠級嘅靚嘅餐俾大家試下，食咧、住咧、行咧都非常之優雅，同埋咧非一般嘅旅程可以用到嘅。航班咧、住宿咧、行程咧，全部都 confirm 晒，絕對冇同級，只有唯一。因為我相信真正嘅尊貴來自於細節嘅堅持，同埋我30幾年嚟做旅遊所見所識，全部咧都搬晒落去呢個旅行團。我哋從2+1嘅陸地頭等艙嘅巴士，到每一餐嘅精挑細選嘅風味咧，都係為你而設嘅。所以唔係旅行團咁簡單，呢個係我嘅初心。旅行其實可以優雅而唔匆忙嘅。周老闆帶你一齊走進蘇杭嘅詩情畫意，做一次真真正正嘅波士旅遊人。想了解更多情況、更多資訊，大家可以喺評論區打波士假期4個字，我哋有專人發送行程俾你哋睇。當然可以打我哋嘅電話熱線26501628啦，又或者到我哋各大分行查詢報名啦。波士假期蘇杭5天，預約實你啦！